突然好想食台灣滷肉飯，新鮮五花腩凍水擺入去，加薑加酒飛水去雜質，洗乾淨，擎乾水放入雪櫃方便定型。紅蔥頭打橫切做片狀，乾冬菇浸一晚，揸乾啲水，切做細細粒。舊肉雪凍咗又係切粒，熱鑊爆香啲紅蔥頭，炒到金黃色就可以拎返起。之後爆香冬菇，又係炒到金黃色有菇味就潷起佢。之後爆香啲豬肉，炒到佢變白變色就加嚿冰糖落去，亦都可以選擇加黑糖，但我唔想專登買包黑糖，所以用冰糖。俾啲耐性炒到啲糖變啡色，炒到咁上下可以加入一半嘅紅蔥頭，蔥頭顏色開始變深就加啲冬菇水落去啦。加一圈白酒、胡椒粉，多少少冇所謂，蠔油大概1湯匙，水大概300ml，豉油大概2湯匙，視乎你粒冰糖有幾大粒。之後覺得唔夠鹹可以再加，但鹹得滯就返唔到轉頭㗎啦。水滾之後轉細火，燜佢20分鐘。20分鐘之後將剩低嘅紅蔥頭同埋冬菇都加埋落去，燜多佢半個鐘就搞掂啦。咁樣就可以食到有2種紅蔥頭嘅味道，一半係同啲豬油一齊炸過，另一半就甜味重啲嘅，配飯勁正。